好，今個禮拜我哋繼續有華夏基金嘅 Chris 咧過嚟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哋架上面一啲 ETF 啦，同埋佢哋嘅睇法嘅。咁我知道咧，華夏基金其實佢哋喺呢個加密貨幣上面嘅 ETF 嘅選擇其實都好多嘅。咁所以不如請你講下，其實我哋最近都有好多留意到好多唔同嘅比特幣或者以太幣嘅相關嘅啲消息嘅。可唔可以講下其實比特幣、以太幣呢啲最新嘅發展係點樣樣咧？而家？係啦，咁如果講比特幣嘅話咧，咁其實好投資者都係會問，比特幣去到12萬咯，其實係唔係一個點解好似冇乜上升嘅動力嘅？咁而家買比特幣做啲咩催化劑咧？咁其實我覺得大家可以總結為幾個催化劑嘅。咁第一個就係咧，比特幣佢其實最大嘅升幅來源咧，都係因為有好多唔同國家嘅資產去買啦。咁譬如就係話Donald Trump 政府，咁其實佢亦都係講咗就係話會出好多政策入邊係會利好翻比特幣。咁其實最近有一個新聞咧，就係佛羅里達州亦都係加咗個提案上去啦。咁入邊佢係會用州份嘅資金咧，係去買呢個嘅比特幣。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進展嚟嘅，因為其實美國如果唔同嘅州份都買比特幣嘅話咧，咁相對上嚟講第時咧，咁比特幣就會做咗好多國家嘅庫存啦。咁而上個星期亦都係另一個新聞，就係盧森堡嘅央行咧，亦都係有買比特幣。咁呢件事咧，其實係央行買比特幣，雖然盧森堡嘅一個資金唔算好多啦，咁但係呢個係對於一個好大啟示作用啦。咁另外如果係日本嘅銀行咧，咁其實佢亦都係有用比特幣去做個儲備咯。咁第二個催化劑咧就係而家美國聯儲局就減息啦，咁而10月底同埋11月份減息嘅機會率咧已經係超過95%啦。咁而減息咧就會增加個流動性，咁呢個亦都係相對上會利好翻一啲比特幣等等嘅風險資產啦。咁第三個我覺得就係從一個係大家對於美元資產嘅不信任啊。咁如果大家係越對美元資產係或者對於美元想去美元化嘅一個風潮越勁嘅話咧，咁黃金同比特幣咧兩個都係會有一個好唔錯嘅資金流入。咁而最近嘅從比特幣 ETF 去資金流去睇咧，咁的而且確係印證咗呢件事啦。係，咁我知道咧嗱，其實你哋除咗即係喺呢個加密貨幣嘅市值上面最大嘅比特幣、以太幣都有啦。咁我知道你其實最近咧亦都已經係推出咗第3隻嘅係現貨係咪啊？現貨嘅 ETF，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係邊一隻同埋嗰個幣其實個特色係點樣樣咧？係啦，咁我哋出咗就係第3隻嘅就係全球應該係第一隻嘅現貨 Solana 嘅 ETF 啦。咁 Solana 係咩嚟嘅咧？就係全球最大嘅幣就係比特幣、以太幣，第3就係 Solana 啦。咁其實好多咧家族辦公室或者好多投資者咧，其實佢喺數字資產入邊嘅投資嘅分兩類嘅，一條 team 咧就係買比特幣同以太幣，另一條 team 咧就係買啲叫做另類幣 Altcoins 啦，就係以 Solana 為首嘅一啲比較細啲嘅幣咧，譬如就話XRP 啊、Chainlink 啊，或者係Solana 咁樣樣。咁而 Solana 入邊係細幣入邊係市值最大嘅。咁 Solana 有咩用咧？就係而家全球最大嘅一個區塊鏈咧，就係以太坊。咁第二大咧就係 Solana。咁呢兩個嘅分別就係咧 Solana 入邊嘅速度係快啲，咁而且係平啲。咁而且好多唔同嘅一啲金融機構啊，或者係一啲係個別公司啦，咁如果佢要用到區塊鏈，佢想又平啲、又快啲、又新啲嘅話咧，咁都係會用到 Solana 呢條公鏈嘅。咁好似我哋平時搭隧道咁，如果你要係過呢條隧道咧，就要俾一個收費啦。咁 Solana 都係，如果你要係區塊鏈入邊用到 Solana 呢條公鏈嘅話咧，咁你亦都係要用相對上嘅 Solana 去做支付啦。咁所以咧Solana 隨住越多嘅人用嘅話咧，佢個價格就越嚟越高。咁呢個咧係推升就係 Solana 一個價格一個上升一個好大嘅原因之一啦。OK， 好啦，今集咧咁我哋再一次多謝華夏 Chris 過嚟同我哋介紹佢哋旗下嘅一啲 ETF 啊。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啦。拜拜。